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畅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医生你好。Hey， Della 好，大家好。最近咧睇到一篇文章咧，就关于咧一个叫头皮屑过多嗰个问题嚟嘅。嗱，即系如果好多人咧，就喺个头皮嗰度咧，就即系好似啲一片片嗰啲雪花啊啲嘢咁喺个头发啊啲嘢嗰阵时嘅情况咧，即系呢咁多嘅头皮屑咧，都令到人啲困扰嘅。原来咧呢、这个咧就可能系俗称一个叫银屑病嘅病征嚟嘅。咁嗰个头皮咧就会出现咗一啲咧好厚嘅皮啦，同埋红色嘅斑块。喺个传统上面嗰个医治嘅药物咧，都系控制佢嘅啫。但系咧，嗰个头皮嗰个咧，即系虽然就系打个舒缓，但系都唔可以根治到嘅。咁咧喺有一啲皮肤科嘅医生嘅度讲咧，就系话咧，唔少咧银屑病嘅病友咧，眼见咧就系嗰条发线咧就有啲红疹，伴似咧有啲嘅皮屑脱落，而误以为咧就系一个湿疹啊，或者系嗰个脂溢性皮炎咁样样嘅。通常咧拨开咗头发之后咧，就见到发际啊同埋头皮嗰度咧。明显的就有啲红色嘅斑块同埋大量嘅皮屑嘅时候咧，先至发现咧，原来呢个咧就系属于个银屑病嘅病征嚟嘅。咁就好多人有时误以为系湿疹啊啲嘢咁样嘅。咁我知道袁医生，你喺临床上边咧都有啲病人咧系类似呢啲咁样嘅病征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嘅听众咧再详细啲咧分析下咧？即系等唔好误诊咗，同埋咧喺个同类疗剂上边咧有啲咩可以咧帮到呢啲嘅病患者？其实咧，嗰啲头皮过多吓，头皮屑过多咧，其实好多人都会有嘅。咁通常啲人咧就发现咧，嗰、那个衫，即系嗰个膊头嗰度衫嗰度咧，尤其深色嗰啲衫咧，就已经睇到好多啲，原来头皮喺度嘅咁样。咁通常咧就即系系好似外观嗰度可能有少影响啦。咁一般人咧都唔会话去。特别需要去搞佢，因为佢一般嚟讲都唔会话好唔舒服啊、痛啊、痕啊咁，咁所以咧，但系咧，好多时候咧，我有啲病人嗰啲皮屑病咧系好辛苦嘅，系痕得好严重嘅，令到佢夜晚搏命拗拗到损，根本就瞓唔到觉吓。咁、我哋处理过好多都系呢一，即系咁样嘅程度嘅嚟咧，就会都会有嘅。好啦，咁先讲讲咧。其实嗰个头皮屑过多，头皮屑咧系属于边一类嘅病咧？其实一般我哋会属于叫做脂溢性嘅皮炎吓、就是、英文叫做 seborrheic dermatitis， 属于脂溢性嘅皮炎，即系油脂过多啲嗰啲皮肤发炎咁样啦。咁通常咧都系出现嗰啲皮屑啦、干啊或者油性嘅皮屑啦咁同埋咧有时头顶嗰度啦吓有啲。我哋叫 cradle cap 啊，细蚊仔嗰啲，尤其是小朋友嗰啲咁出世，好多时候都会有嘅。但系呢个通常咧就系、是、呢、这个系因为系唔会传染性噶啦，咁所以咧就唔使太紧张，唔使太惊嘅。遇到呢啲情况，通常咧我哋受影响个皮肤咧都系喺个头部咯，吓、个头皮嗰度啦为主啦。咁当然亦都会影响嗰个眼，即、就、系、是、眼睫毛啊、前额啊、面啊、甚至乎咧鼻哥吓嗰、那个。嗰、那個節位嗰度啦，耳仔後邊啦，咁外耳啊，咁或者甚至乎咧，身體嗰個身幹嗰度咧，瘡咧都會有嘅。咁亦都好多時候咧，就會喺出現喺嗰、那個嗰個胸骨前邊啊 ，sternum 嗰度嗰個胸骨嗰度。咁通常咧就係即係呢啲部位喺上身為主啦。咁受影響人咧，男女都有嚇，同埋不同年齡都有嘅。好啦。成因是什么呢？可以这么说，其实我们都不知道。我们都不知道真正的成因的。
咁但有啲系话，诶、可能系嗰啲毛菌感染啫咁样。咁亦都有人发现咧，通常咧佢当佢有压力啊、工作压力啊，会差咗啦，或者天气啦，无论系热嘅天气、潮湿天气或者冻干嘅天气咧，都有啲人咧都会受佢影响嘅。咁亦都当然简单嚟讲，有啲人因为即系成日都唔去洗头啦，咁样咁啊，皮即系嗰个皮屑自然咧系即系出现得感觉系出现多咗啦，咁样。咁肥胖啦、啊，油脂性嘅。嘅皮肤嘅毛病啊，嗰、那个玫瑰痤疮嗰啲暗疮啦、啊，或者牛皮癣啊、帕金逊病咧，咁同埋可能用一啲太多用一啲酒精啊嚟到清洗头皮咧啊，令到啲头咧头皮特别干噶，咁、啊、可能啲系个成因嚟嘅，咁但真正背后嘅原因咧，其实我哋都唔系好知道噶吓。咁、啊、表面嘅症状咧就系、是、发现咧有啲白色嘅啲皮屑啦啊脱落啦。咁跟住咧，个皮肤嗰度咧，可能有啲红块啦、斑块啦。咁、通常咧就系、是、嗰、那个皮屑咧，通常咧系黐喺嗰啲嗰个头皮嗰、那个、那个毛发啊，嗰、那个嗰、那个个根部啦。咁佢有阵时候会痕嘅，咁但通常咧系唔痛嘅。OK，、除非就又受咗感染吓，咁可能会出现嘅。咁嗱呢个嘅问题咧。其实可唔可以预防呢？其实你有就有，即系唔即系冇乜嘢真正可以解释预防嘅。咁但大部分人咧都会就勤啲洗头咯，系咪？出现嗰时候咪洗头多啲咁样啦。咁但系根根正正咧系好难咧系可以预防到嘅。咁好啦，喺我哋过去即系咁多年嚟都四十几年嚟啦，咁我都遇过呢啲病嘅吓。咁、通常咧都系。好严重吓，即系一般嘅人都唔会揾医生去睇噶啦，亦都去可能去皮肤科啊，揾啲洗头水啊搞下咁样。咁但系唔系太严重咧，通常都唔会点理佢嘅。但系咧有啲情况咧，我遇嗰啲病人咧系好严重，皮肤系好敏感，系拗到佢咧系夜晚系瞓唔到觉嘅，同嗰种好严重嘅痕嘅。咁我哋通常咧就会需要用个疗剂啦。咁其中有一个疗剂咧，我都几常用得着嘅咧，就叫做奥利安达。Oleander 呢个疗剂喺同疗法里面咧就唔系常用嘅，属于细疗剂吓，唔系属于大疗剂或者中疗剂。咁英文叫做Rose Laurel 啊，咁中文我哋咧就翻译做夹竹桃吓，夹住然后夹住个夹个手指夹住个夹竹桃 Oleander。咁通常就系啦，系直情嗰种痕都系好交关，前额嗰方面发根嗰方面发源嗰方面啦。皮肤好敏感嘅，你初初唔小心磨佢咧，揩到佢，擦到佢咧，通常都会爆擦，同埋会痛嘅。啊，咁佢最主要就系个痕到咧，正常有嘅时候咧系会出血嘅。啊，咁就冇乜汗啦吓，咁、但系咧硬系咧就系痕得好离谱。咁呢个咧我过去咧就呢、这个用得比较密啲嘅吓，尤其是好严重嗰啲一见就见到佢系咁样样。好啦，咁除此之外咧，当然咧。用我啲疗剂啦，譬如细路仔嗰啲 cradle cap 啦，咁通常我哋就会用嗰、那个钙嘅吓，嗰个碳酸钙啊 ，calcium carbonate 咁，啲小朋友咧系经常都有机会用得到噶啦。好啦，咁亦都有啲情况咧，另外一个疗剂就Synergan Albin 系新啦，咁通常咧嗰、那个症状咧都系啦，白白干干嗰啲皮屑啦，咁就有痕啦，痕得好厉害噶啦，通常嗰人咧比较虚弱啲嘅吓。一唔系壮唔系强壮，就个体质系咁样。咁通常咧系夜晚黑严重瞓觉嗰时，甚至乎咧最紧要咧就系佢系有灼热感啊。如果头皮有灼热同埋痕，唔净系痕有灼热感，咁通常咧就系、是、梳头都梳唔到嘅，因为实在咧系太过敏感啊。咁呢个就另外一个我叫 Synergan Albin 嘅新啦。好啦，跟住另外一只咧，我叫做斑毛啦 ，Cantharus vesicatoria。Cantharus 斑毛，咁呢个嘅症状咧，通常咧个表现嘅情况咧，个症状系嗰啲皮屑咧系好大块嘅，啊嗰啲死皮好大块嘅 ，OK， 咁通常咧那个梳头嗰时候咧，就头发都甩埋噶啦，咁呢个亦都一个叫斑毛 Cantharus 啦。哇，另外一只咧就系嗰个石物啦 ，Graphitis 啦。咁石物咧其实系好多头好多皮肤嗰啲症状嘅，咁通常咧佢除咗嗰个皮屑多啦。咁通有其他啲皮肤嗰啲裂痕啊，尤其是喺嗰个关节啊、手指啊、个耳后边啊咁样，咁通常啲皮肤咧系比较干同埋厚噶吓，好粗糙咁样嘅，就当然皮肤亦都好容易干，同埋我哋会甩头发嘅。好啦，
另外一只咧可以考虑咧就 Calimur 啦 ，Calimur 就系氯化钾啦。咁通常咧就系咁嘅，氯化钾咧系一个纤维盐啊。我通常咧用一啲对白色嘅，譬如脷胎好白啊，啊你走出嚟嘅嘢流出嘅鼻涕啊，好白嘅吓，同埋咧就系、是、当然大量嘅嗰个头皮屑啦咁。但记住白色为主，好大量嘅白色为主。好啦，另外一只就硫化钾咧叫 Calisulf 啦 ，Calisulfuricum 啦。咁通常你会见到咧。嗰啲系一圈圈嗰啲湿疹嗰啲头皮啊，仲有咧佢嗰啲头皮咧系黄色嘅啊。如果你见到黄色咧，你就谂呢、這个，同埋咧系怕热，因为硫磺嘅个成分吓，呢、啊這个疗剂系硫化钾 （calisulfuricum） 啊 ，potassium sulfate。好，咁另外一个咧就系、是、石虫啦吓、啊，石虫咧通常我哋咧都系睇嗰个整个体型嘅啊，石虫嘅人咧比较长长瘦瘦啦，下身肥胖啲啦，啊好多消化嘅问题啦，咁系中意威啦吓，中意表演啦咁，但内心咧都比较上咧系比较细胆啲嘅。咁石虫咧，我哋通常咧都系，如果我哋见到一个石虫型嘅人喺我哋面前咧，咁我哋咧就会谂呢个疗剂吓，就嗰、那个反而嗰个头皮嗰个咧都系一般性啦，痕啦啊，有时候咧可能仲有咧冲咗热水凉，有阵时咧会出现头痛吓，呢、这个都比较特别嘅。石虫仍有呢个咁样嘅症状，咁亦都甩头发啦。咁有阵时咧，有一啲情况咧，嗰啲甩嘅头发咧系即系好似嗰啲系嗰啲鬼剃头嗰种嘅，一个窿一个窿，一笪一笪咁样嘅。咁呢种情况咧，我都会谂下嗰个石虫呢个疗剂。好啦，另外一只就系嗰、那个Nature Muriaticum 啦，就系盐啦 ，Nature Muriaticum。咁盐嘅人咧，通常咧同水分有关嘅，一系太多水，一系太干。咁通常咧系干吓，尤其是咧系发源嗰度咧好多啲皮屑吓，咁、啊、或者油脂性嘅皮肤啊，咁就嗰、那个头发咧就系喺嗰个梳头嗰阵时候或者拗嗰阵时候咧系甩得好犀利嘅。咁通常嗰、那个皮屑咧都系比较系细细粒粒啦，喺嗰、那个发源嗰度出现啦，同埋咧系嗰个头发本身咧好油脂性。OK。咁呢个就盐型嘅人啦，咁盐嘅人咧都比较上咧系身体型瘦瘦啦，嗰、那个颈嗰度比较特别瘦啲嘅，啊中意食咸嘢嘅人嚟嘅，啊好啦，另外一只就系磷啦，磷 phosphorus 啦，咁通常咧佢会感觉咧前额嗰啲皮肤咧特别掹紧嘅吓，当然亦都有皮肤嗰、那个头皮痕啦，啊咁嗰、那个头甩头发咧系一大嚿一大嚿咁样甩嘅咁样，系啦，咁所以喺同癌疗法里边咧，我哋都有好多啲疗剂咧，系专门针对呢一类嘅问题嘅。因为我有啲病人咧，讲起嚟咧，佢呢个皮屑问题咧，严重嘅皮屑问题咧，系持续成十几二十年都有嘅。咁所以唔系话容易医嘅，啊，因为一般嚟讲咧，如果系咁严重咧，都系一定睇过晒皮肤科医生啊，搞好耐。咁但系好彩咧，我哋用个同嘅疗法咧，对呢个对症下药咧，对症得好咧，嗰、那个效果系好好嘅。嗯，系啊，咁如果头先听咗嘅时候咧，可能就系话一般咧人都会觉得，啊、有阵时可能间唔中见到着深啲衫嘅时候咧，个膊头两边有啲嘅白色点点啊，啲头皮咁，咁一般我哋都系咁，咦，可能系谂下会唔会系用得唔啱嘅洗头水啊，太干啊，因为头先啊袁医生有提过，有啲人可能长期性用嗰啲咧比较系有酒精性成分好高嗰啲嘅洗头水啊，咁令到头皮啊，咁但系我哋头先医生所提及嗰啲嘅病患者咧，就唔系。单单是这些这么简单的，而 是真的已经是持续性不断的，即无论你可能你改变用 个洗头水、啊、或者其他的时候的时候呢，都已经还是出现了这些，还要带有是痕、啊、你有时最严重的刚才就是说过个病患者十几年都是这样，就晚晚睡觉的时候是凹凹凹凹凹到，你不自觉你凹损了之后就引起那些的发炎啊，啲嘢咁感染咗，啲仲严重添啊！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听咗今次呢个时候咧，其实就阿袁医生同我哋分析咗啦，究竟系普通嗰啲你用得唔啱嘅洗头水，就有啲头皮咧，定系真系呢个咧头皮屑过多嘅问题出现啦？咁如果真系遇到有呢啲嘅问题出现嘅时候咧，就唔好等啦。看看哪隻療劑適合一點的時候就即刻 去用，當然啦，你想詳細一點了解的當然就是找一個 專業的同你發醫生幫你認真去處理，才可以根治到這個問題，否則就不斷地持續性下去，也都有機會就是你個不知道的凹損的時候引起那些發炎，後果更加嚴重一點。
多谢袁医生嘅同我哋嘅分享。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如果想查询翻我哋头先提及过嘅疗剂或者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lcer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